腹瀉即係俗稱嘅屙肚，係一種好常見嘅消化系統嘅疾病。咁主要咧表現為排便嘅次數頻繁啦，排便稀薄啦，伴有呢個腹脹、反胃、腹鳴、腹痛等等嘅症狀。屙肚咧可以分為急性同埋慢性兩種嘅。咁常見嘅原因咧就有呢個食咗啲唔乾淨嘅嘢啦，食咗啲生冷刺激嘅嘢啦，或者係食物過敏或者係中毒嘅。咁長期嘅壓力咧導致呢個免疫力下降咧，亦都有可能引發呢個腹瀉㗎噃。輕症咧其實係可以通過自我調節咧嚟緩解嘅。咁如果疑似食物中毒或者係症狀嚴重咗啦，咁就要及時就醫啦。我哋建議你咧補充一啲維生素 E 嘅。咁成日腹瀉咧就講明消化系統嘅免疫力咧好低，一旦遇到咗病毒咧就好容易導致感染而引起腹瀉啦。咁呢個時候咧不妨咧就多啲攝取一啲維生素 E 啦，係可以增強消化系統嘅健康㗎。我哋仲建議你咧係補充乳酸菌嘅。乳酸菌咧係一種能夠改善腸道內環境嘅一種益生菌，佢能夠抑制腸內嘅呢個腐敗菌嘅生長繁殖，減少毒素對呢個腸道嘅侵害，從而咧係提升呢個腸道嘅免疫力，預防同埋改善腹瀉。同時咧屙肚嘅期間咧，飲食要保證呢個熱量同埋蛋白質嘅攝入。我哋建議你咧多啲食一啲魚啊、豆腐啊、雞蛋啊等等呢啲易消化嘅食物。咁咧烹飪咧就以蒸、煮為主要嘅。咁唔好咧去食嗰啲高纖維嘅食物啦，或者係芝麻啦、核桃等等嘅堅果類食物。咁要多啲飲水啊，仲有建議你可以飲啲胡蘿蔔汁啊、蘋果汁啊嚟補充水分同埋維生素，防止脫水㗎。今時今日保命要緊啊，保持營養均衡，疾病拜拜。記得點讚同埋轉發俾你嘅屋企人喎。